佢喺正呢度。得未？1、2、3，少年沙龍，香港再現。係咪依家開始點陣鐘？未，好啦，冇用到。準備。點好話俾我聽。聽評有冇？聽評有冇？點得啊？喂，明春雞啊，明春雞！要點先？大家一齊點啊！第4節，周家豪要點先啦？劉偉文、蕭月明。第5節，麥一鳴。上緊未呢？上緊晒，上就得啦，一定 check 過啦。係啊，唔掹得出得咯。未，未點？你想捉未啊？你嗌我哋就做㗎啦。一陣條兩叫沒有啦。你捉你金茶蓋周邊上面啊？有負責跟住你啊！佢嗰度點6支？師傅呢啲係咪嘢你聽？冇聽？唔係嘅，咁啊麻煩，唔該你先俾我位先。哇！號俾晒你啦，玩慣嘅。唔使點2支竹啊，1支夠啦。15料啊，15料。加好咗。啲沙龍今晚黑黑落咁樣㗎。大家行埋一邊小心啊！個衝力好緊要啊！一衝嗰陣時啊，好褪啊，唔該，小心啲。今夜唔好衝喺度。今日你撐嘢，因為你好。小心個窿啊！睇窿啊！小心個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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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小心個窿！小心個窿！小心個窿！小心個
你上先啊！你上先啊！係我呢邊嚟。係嘛？係我呢度，係啦係啦。唔係喎，真係有花打喎，好似。真係玩嘅。係喎，好似。OK， 繼續。呢條龍喺前面。好，再入。好，皮球聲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những video hấp dẫn